交呢份嘢佢啊。呢份嘢咧係就係咁咯，你識㗎啦，教過啦，就搞掂咯。我俾你聽啊，我嚟到啊！我上次俾佢份嘢，快啲入到，特登咩嘅？俾份嘢佢話喺晒面咁樣，讀上邊，俾份嘢你做啦！我教咗咁多年啦，咪咁埋翻嚟，之前咪咁借錢我想一齊嚟㗎嘛！哇！我係追幾年？咗7年、8年。大佬啊，冇咁啦，俾份嘢你喺身邊咁樣，跟住咧，哇，俾份嘢你一俾你加人工啊，打完就冇上進心，點？哇，7點。喂，喂喂，做咩啊？喂，你過幾日星期五晚有咩做啊？翻工咯，唔係會夜晚做嘢咯，做咩好多嘢未做啊？唉，你又睇 D M，我哋諗住約你出嚟玩啊，你又唔科，咁咪打電話嚟問下你咯。冇啊，冇時間啦，好多嘢做啊，再講啦。你過幾日覆你，拜拜。唉，呢啲點做㗎？其實我成日都會諗，如果有一日變咗條魚嘅話，我會喺大海入邊自由自在咁樣游水，但又會驚俾人食咗。定係我會想我喺個魚缸入邊，日日有人餵嘢食俾我食，但係就咁樣俾人韞住一世咧。我今日講就係講翻九龍城嗰個發展嗰個重建計劃啦。咁其實好簡單，同我哋之前做城際公園差唔多啊。我哋全部搬翻過去做多次就係㗎啦。因為
其實我哋之前空前成功，咁我哋做咩仲要再有更加多嘅構思啫？咁既然之前成功，咁咪搬翻過去做咪係咯？咁我哋九龍城照咁做，it's OK，我覺得都會過到㗎啦。咁政府啲錢咁易呃，咁其實 it's OK 嘅。咁其實我哋最緊要重建之後，我哋啲居民開心嘅啫。咁其實我哋最後個效果點樣都冇乜所謂嘅。咁我自己覺得都夠做㗎啦，夠做㗎啦。其實唔係乜都要做得最好嘅，係咪咁講？你有咩睇法？ Sam 啊，想講咧，成份嘢其實好有問題。你睇下而家幾多月啊？嚟緊其實我哋係12月要完工啦嘛。你呢度係寫緊11月嘅點解？時間、日期、月份全部都錯喎。你交呢份咁嘅行貨俾我就諗住係 OK 嘅。我唔理你頭先講嗰啲嘢係有幾天花龍鳳、搬字過紙啦，用翻上次啲嘢啦。但係我連份 proposal 見到嘅內容全部其實都你未對過咯，你完全冇嘥 check 過。嗱，可唔可以啲嘢 proof 一次先俾我？咪因為咧，即係仲有得解釋，你啲嘢啱嘅，你可唔可以自己睇一睇份嘢先？下次交啲嘢上嚟之前，可唔可以 proof 多幾次先俾我？我唔希望我嘅時間就係幫你對多幾次嚟用嚟。做得幾好都冇謂，啲時間都錯，連落實個時間你都唔啱。對唔住老細，我做好啲先再翻嚟你，唔好意思。
隻風箏，我會唔會可以無拘無束咁樣隨風飛翔，去嚮往我嘅自由？到底會唔會享受呢種喺天空自由自在嘅快樂呢？定係去到最後，我都會感到厭倦，好想去扯斷條線，逃離風箏嘅束縛呢？喂，喂，咩嚟搞緊咩喎？啊？做咩先？喂，得唔得閒先？咁耐冇見，咁要揾你食餐飯啫。OK 啊。唉，救命啊！真係，哇！翻工一陣啫，哇！忙到屎啊！真係，哇！嗰啲老屎忽，哇！咩都執晒俾我做，我真係頂佢唔撚順啊！真係黐線。點啊？你而家喺邊啊？你想喺邊度食啊？有咩出嚟再講啦。呢排有咩搞啊？哇！我啱啱考完個車牌，新鮮滾熱辣。真。你而家喺邊啊？我過嚟車你。好啊！我喺喂，你記唔記得啊？中學咧，我哋細個成日玩嗰個公園啊，上滑梯咧。嗰度啊？係啊。OK 啊。揸唔揸到入嚟啊？咁我哋喺中學嗰度等。哦，好啊。你差唔多到同我講啦，我過嚟揾你。OK 啊，陣間見。啊，拜。拜。少勇敢，一定有景品啦。唔緊要，明啦，明啦。嗱唔緊要嘅，女呢啲嘢咧係一時嘅啫，鏡頭先至係一世話俾你聽。我咧講佢買一個新嘅鏡頭，又係咁，中學都係咁嘅喎。咁我係咁，呢啲咪叫專一咯。對鏡頭專一咁啊！喂，同鏡頭結婚啊？咁你唔好買多過2個鏡頭，咁啊你左擁右抱。不過點都好過啊，同埋公結婚係啊。咁啊真係。喂，揾食啊，點食？唔揾點食啊？其實個老細都唔知我做過啲咩，淨係嗰啲老屎忽喺度，喂，出聲啊！有幫我搞掂佢啊！好。黐。冇計啦，算啦，食啦食啦。係咯，咪就係咁樣咯，勁撚搞笑。哇！我喺仆街。哇！咁嘢㗎。係啊。喂，咁我哋而家去邊啊？返屋企咯。你哋自己話事啦，你哋自己去玩啦。我啱啱收到 message，我去揾女先啊我。嚇？揾女？喂，咪住先。你女係人類啊，定係鏡頭嚟㗎？兩樣都有啲啦。哇！集發乜嘢咩啊？我翻去做嘢啊！嚇？真定假？又做嘢？你睇下我老細又揾我，又催我交嘢啦。係啊，你唔好理佢啦，同佢玩啦。係耐冇見，但係你諗清楚喎，你諗清楚先喎，你真係想翻去做嘢？你諗清楚先喎，你唔同我玩，幾時同我玩啊？一陣啊！哎呀，行啦，衰鬼！近排點啊？都係咁嘅，翻工咯。冇咩大嚟。你咧？唉，有啲凍。翻工個 office 嘅冷氣太凍。冇乜做嘢㗎。我啊，忙到誇張啊！真係。今日俾我踢婚。
每日如是啊，每一日都係咁噶，冇改變噶，冇計，係份糧啫嘛。喂，其實咧細個嗰陣真係好開心嘅喎，好簡單，一粒糖或者跑跑跳跳就已經可以開心成日㗎啦。都係，你估個個想翻工咩？唔翻工邊有時間？你翻工，啊做細又煩，啲老屎忽做多幾年啫嘛，講乜嘢都得太多。其實快樂會唔會唔係一個目標咁樣追翻嚟嘅？其實會唔會反而需要放低，好好咁樣享受每一刻，或者呢一刻，咁就會令到你最開心。即係我哋中學，即係好多時候會有啲咩唔中意、唔想嘅講出嚟，大家都可以相處嘅。但係呢幾年返工唔同晒啊！即係佢哋好多時候佢哋去做 project 啦，做嚟做都係咁嘅。我都唔想㗎，但係做啲新嘢出嚟就俾人講，係咯，冇計。阿 Sam，我覺得你要勇敢啲講出嚟，講你自己嘅諗法出嚟，咁樣先至係最對得住當刻嘅你自己。關咁啦，好。喂，上次份嘢搞掂未啊？搞掂咗啦，仲未要我幫你手啊？有，跟埋佢。好，聽俾你。中文考成點啊？唔多唔少70幾分咯。你哋覺得而家呢段時間，我哋最重要嘅係乜嘢？你話成長令到快樂變少咗，細個嘅快樂其實好直接，一粒糖同朋友一齊玩就足夠㗎啦。但係其實我哋而家世界複雜咗好多，會擔心未來，又會好在意人哋點睇我哋，有陣時就會驚自己唔夠好。但係其實可能細個嘅快樂先係最純粹嘅快樂。快樂其實唔係去不斷追求一啲好實質嘅嘢，更加緊要嘅係我哋要去放鬆自己，學識活在當下我哋每一個感受，咁樣就好足夠。